講一次咁多㗎咋。咁呢一個咧喺講慢啲。寫唔切啊！好簡單嘅啫噃，非常簡單，冇其他落嚟嗰啲嘢咁複雜喎咁啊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舉手買咗，所以就講嘅。嗱，記住就過年啦咁咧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俾你。第一，先預備一張自己嘅照片，任何嘅照片都得㗎。咁啊後面寫佢個名，寫自己個名，跟住寫自己嘅出生年月日，寫張相嗰度。然後第二，準備一個利是封即係拜年嗰啲利是封，紅色嘅利是封。好啦，第三樣嚟講咧，揾啲少量嘅水晶碎，即係斷磅買得㗎啦，唔使特登去買啲好緊要嘅，就最好咧就再揼碎啲咁樣，等佢碎少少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咧就要準備一樣係咩咧？我正話咧就喺呢度行過去咧，行翻嚟嘅時間咧，我就見到喺馬路邊嗰度咧，原來有好多，我唔知道呢度個名叫乜嘢，我哋香港叫做含羞草啊，識唔識啊？你哋叫做乜嘢啊？你哋一樣啊，係嘛？咁知嗰啲含羞草咧就縮下咁啊，即係嗰隻啦咁啊，另外咧就要準備3個銅錢，任何嘅銅錢，呢度馬來西亞都有啲銀嘅，係咪？有啲銀仔嘅。有啲銀仔嘅，咁即係零錢啦。咁咧就揾一個利是封，就將自己嘅相片放落去，然後放一啲水晶碎，跟住咧就將嗰3個銅錢都放咗落去個利是封嗰度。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咧，就將嗰啲含羞草就走埋去嗰度咧，揾隻手碰下佢。咁啊一碰嘅時間佢就合埋㗎啦。咁你就剪咗佢咁然後咧就揾呢條紅色嘅線紮住佢，咁就放喺個利是封度。由聽日開始，如果做嘅咧，就擺佢嘅枕頭瞓覺，擺佢枕頭嗰度瞓啊。咁啊，到今年嘅年30晚，記住啊嗱，向北面北斗星君拎佢出嚟，揾隻手揸住，然後向佢方向，當然就係裝住香喺度啦，然後咧跪低，咁就許個願。你所達到嘅願望，想有啲咩求，就合住嗰個利是封，然後咧跪低，向住北邊嘅北斗星君去求你自己嘅心願。嗱，我可以講俾你聽出年咧第二次，如果真係我再有機會嚟嘅時候咧，你哋一定有好多人請我食飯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講完啦，而家講正經嘢啦。咩啊？